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嗱，我哋續住上一集嘅內容啊，今一集咧帶大家嚟邊度咧？嚟到咗號稱係而家年輕人嘅狀元坊啊，嚟到咗一個天河嘅地下商場啊，叫做時尚天河。好啦，咁啊事不宜遲啦，帶大家入去睇下呢度有啲咩咁好睇啊！嗱，咁我哋而家所在位置咧，其實係喺體育中心站嘅呢一個快速公交，我哋叫 BRT 嘅站嘅一條過街通道度。時間咧而家咧去到呢個3點19分29度。嗱，呢度咧係一條連接通道啊，連接住咧廣州啊數一數二高檔嘅一個商場啊，天環 Park Central， 同埋咧號稱廣州年輕人嘅狀元坊啊，時尚天河。OK， 呢個係 BRT 站啊。嗱，呢個 BRT 站咧，應該好多觀眾應該係冇坐過嘅。咁其實佢係點咧？就係有條專門嘅公交車道啦，跟住咧號稱係快速公交啦嚇。但係咧，而家快速公交咧已經跟唔上呢個時代步伐啦，所以咧佢就唔再快速啦，變咗慢速公交啊！咁好快咧，就有啲線路都已經被取消㗎啦。咁算係時代嘅眼淚啦。快速公交，咁佢係點咧？由呢個嘟咗卡入去之後咧，佢再上車就唔使再嘟卡㗎啦。咁咧，你係隨時邊站落都得嘅，而且咧佢係有專屬車道，所以咧行得好快啊！喺冇地鐵之前咧，佢確實係好快嘅。有咗地鐵咧，咁佢就唔得啦。好啦，嗱，今日咧我哋嚟到呢一個我哋要主要去帶大家睇嘅地方啊，叫時尚天河。個名係咪好時尚咧？嗱，點解話佢係廣州年輕人嘅狀元坊咧？一個咧係因為佢潮啊，符合而家啲年輕人啲審美以及係佢哋嘅消費習慣。第二個咧就係佢同對面咧嘅消費層級咧形成咗非常之大嘅一個對比啊！其實我哋之前咧都有嚟呢度行過一次㗎啦，但係咧經過咗一段咁長嘅時間啦，我哋咧再過嚟睇下會有咩唔同咧？映入眼簾咧，大家都睇到啦，會有好多一啲咧關於動漫嘅一啲叫做鋪頭啊！咁冇錯啦，點解稱為年輕人嘅狀元坊？就係因為有啲嘢咧夠晒平啦，夠晒咧貼近而家啲年輕人想要嘅嘢，就好似我哋當年嘅狀元坊咁。嗰陣時咧就好多啲潮流飾品啊、衫褲鞋襪啊、港台服飾啊，係嘛？咁啊，狀元坊最多㗎啦。咁所以我哋啲80年嘅80年代嘅一啲後生仔咧，咁啊中意去嗰度行啦。咁呢度咧嗱犀利啦，大家睇下。而家年輕人中意咩？中意啲動漫元素啊！呢度咧商場啦，我哋而家行緊呢個區域咧，幾乎80%-90%咧都係賣呢啲動漫相關嘅周邊，好貼合而家啲年輕人嘅口味喎。而且咧，呢個商場咧最大特點係咩咧？夠晒大啊！佢幾乎咧將成個體育中心嘅地底咧都掏空咗。以一個 T 字形嘅形式掏空咗，通咗之後咧，就造成咗呢一個咁大嘅地下商場啦。我哋見到好多人㗎，後生仔非常之多。嗱，咁啊行晒成個商場咧，其實就唔現實嘅。所以咧，我哋今日咧打算咧行住一部分先啦，俾大家睇下。一個 T 字形，呢個位置叫中區啊！我哋唔行中區住，我哋行個西區先，跟住再翻嚟中區。
好處係咩咧？好處係有冷氣啊，夠晒大啊，啲嘢平啊。同埋咧，如果你中意啲動漫元素咧，呢度咧就好滿足你嘅要求啦。咁啊，除咗行呢啲動漫嘢之外咧，食嘢都好平啊，都有好多餐飲店啦，呢啲我哋叫做奶茶店啦，叫咩酸奶罐罐喎，哇！我都未飲過。炸雞扒啦，炸薯條啦，乜都有啊，緊要啦。以前呢個商場咧，就講難聽啲好噏噏㗎嚇。幾時開始咧？我印象中應該係由10年、12年咁上下啦。呢度咧就開始有呢個商場啦，但係嗰陣時咧真係講難聽啲，鬼影都冇隻嘅，冇人行㗎，因為咧做得非常之差佢營銷做得非常之差，而且咧招商亦都唔好啊。嗰陣時都冇捉住咗風口都唔知可以做啲乜，亂七八糟。咁嗰陣時咧印象最深刻就係咧停車免費任意消費呢度係全部都係買呢啲潮流雜貨動漫商品動漫周邊嘅商品比較多。哇！呢種我都根本都睇唔明白係咩鋪頭嚟㗎，好神奇喎！佢係既賣周邊又賣嘢飲而且咧佢好似係有入門檻嘅呢一種要買票呢種係好新嘅業態，係我睇唔明白嘅業態。可能比較熟悉動漫文化嘅話咧，有觀眾知道亦都可以科普一下我。呢邊又係類似㗎嚇，佢係餐飲鋪，但係咧佢又好似唔係完全對外營業㗎噃。好神奇啊！嗱，點解要帶大家嚟睇呢度咧？就係其實咧，我之前都講過話題咧，就話其實咧廣州咧好多啲商業咧，即係往大嘅方向睇咧，其實佢係做得好差㗎。點算咧？咁咧就只能夠捉住一啲風口咁廣州嘅風口係咩咧？廣州就係佢嘅動漫嘅呢一個發展咧，可以講係非常之蓬勃啦，而且係好早期就已經發展起身啦，有呢個文化嘅一個土壤喺度。第二樣嘢就係咧，動漫嘅呢一個門檻比較低哇！睇下呢間鋪頭，全部都係扭蛋，全部都係買扭蛋公仔呢個規模咧，真係完全唔輸蝕過我喺日本秋葉原睇到嘅呢一個情況，完全唔輸蝕㗎，各種各樣咩嘢都有。簡單兜一圈俾大家睇下啦。咁所以咧，低門檻啦，受眾面廣啦，以及咧有相應嘅文化土壤所以咧二次元就變成咗廣州嘅一啲商場嘅救命靈藥哇！真係好誇張，乜嘢扭蛋都有呢度。好啦，我哋冇辦法完全帶大家睇晒㗎啦，即係睇啲靚靚地嘅感受一下個氣氛我哋行一行，行晒咧係唔現實嘅。所以咧，廣州好早期就已經有，譬如話動漫星城啦，係嘛？喺公園前。咁後邊咧就有地王啦，地王而家亦都將佢變成咗一個動漫基地啦。咁再嚟咧，
就到呢一個時尚天河啦。呢度咧專門搞啲好貼合後生仔嘅嘢啊！呢個咧應該係專門俾啲小朋友咧週末嘅時候咧過嚟擺攤嘅，做跳蚤市場啊！咁主題係做咩咧 ？K-pop 啊！不過咧 K-pop 喺國內咧其實係禁得好犀利㗎啦！各種各樣嘅原因啊，具體唔展開講啦。但係咧都有小圈子文化咧喺度，即係有一細圈一波人咧，仲係喺度堅持緊啊，佢係追緊 K-pop 嘅，即係韓流啊！所以呢度咧神奇嘅地方就在於咧，成個動漫星城咧乜都有啊，有食嘅亦都有好貼地嘅呢一個動漫元素啊。主要其實更多嘅想帶大家睇嘅就係呢個東西咧，其實大家睇起身好似好小眾啊，但係實際上咧佢係一個好大嘅經濟載體嚟。因為而家啲後生仔咧，其實佢哋嘅消費能力咧係唔差嘅，而且咧佢哋嘅消費相對嚟講冇咁理性啊。咁所以我哋見到好多呢啲咁樣嘅小攤仔啊，譬如好似呢種咁樣嘅一啲相機啊，呢啲叫好新型啊！影出嚟好似一張報紙咁俾你㗎。咁樣嘅喎，咁都有人玩嘅喎，而且都好多人玩嘅喎，太神奇啦！嗱，食飯咧就唔建議大家專門嚟呢度食飯啦嚇，因為呢度其實咧就更多嘅都係啲快餐啊，比較平嘅一啲我哋叫預製菜為主啦嚇，直白啲講就，所以咧如果大家想翻嚟食好啲咧，咁千祈唔好嚟呢度啊。不過咧你話想行下一啲唔一樣嘅商場啊，咁廣州咧呢個時尚天河咧會係一個選擇。嗱，你先唔好理行唔行得明白先。首先咧，你行咗入嚟，你感受咗個氣氛先，呢個好重要啊。因為咧，你話喺其他城市啊，北上廣深咧，會唔會有其他城市有啲咁樣嘅咁集中嘅土壤咧？有，但係可能好少啊。廣州咧，尤其係比較特別啲啊。呢樣嘢咧接受度高。如果你週末咧去呢個動漫星城也好，嚟呢度也好，去地王也好咧，你會好似去咗動漫展咁噶，會有好多嗰啲角色扮演啊，我哋叫 cosplay 咧，喺度周街走啊，場面係好震撼噶。咁所以咧呢樣嘢其實會俾大家一個啟示咧，就係其實佢係一個幾大嘅我哋叫做經濟嘅載體嚟。好啦，我哋繼續行啊！哇，呢啲咧係買啲明星啊！係過端啦！我哋叫做追 idol 啊！犀利啊！有寵物店喎。嗱，好啦，行翻出嚟，啱先咧話睇唔明嗰個鋪頭嗰度啊，咁我哋咧就往呢一個中區出發啦。繼續帶大家睇下，
嗱喺呢度咧，其實要提醒大家就咩咧，一定要注意啊，好容易蕩失路嘅。所以咧行嘅時候咧，大家要留意翻啲路牌啊、方向啊，唔好搞錯啊。因為咧，好似我咁啊，我咁熟啦，嚟幾次啊，已經都冇不下10次嘅啦。其實都有時都係會唔知自己行咗邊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翻嚟行咧，呢度咧留充足嘅時間啦，你可能行個2-3個鐘頭咧，都行唔完嘅。去骨雞腿肉、口中式肉、黃牌嘅都是。而且咧，夏天咧呢度係好爽啦，因為咧夠晒大啊，全部都係空調。行攰咗咧，隨時啊揾間鋪頭坐低咧，買啲嘢飲、買嘢食，或者咧佢都會有一啲譬如好似啱先因為講前面啦，嗱好似前面咁咧中庭位置會有地方可以休息㗎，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嗱，今日係星期5啊，咁呢個非假日嚟嘅，咁嘅人咧。大家見到真係唔少嘅，全部都係形形色色嘅動漫鋪。其實咧喺做呢一種動漫化改造之前咧，呢個商場啊，其實都算係好普通同埋好點講咧，冇乜人氣嘅一個地下商場啦。咁自從做咗呢一個改造啊，向呢個動漫化叫做轉變之後咧，轉咗型之後咧，咁呢邊咧就脫離咗之前嘅嗰種完全冇人嘅嗰種狀態啦。嗱，以前咧最多賣咩咧？賣衫啦。嗱，我哋而家行緊呢個區域咧，就係以前嘅時尚天河嘅樣啊，就係咁噶啦。全部都係賣衫嘅。咁但係咧，佢就換完一批又一批，換完一批又一批。時肯定做得唔長，因為咧呢度賣衫咧其實冇乜優勢啊，價錢又唔平啦，佢鋪租又貴啦，咁所以咧就你話喺度賣衫可以賣咗幾耐咧？冇幾耐，但係咧賣嗰啲動漫產品咧唔一樣啊！我自己覺得啊，因為咧利潤會相對高啲，同埋佢受眾面啊，啱先所講咧門檻比較低，再加上咧後生仔啊，基本上咧都中意衝動型消費，咁所以咧就會經常就係見到啲爸爸媽媽咧話啲細路仔啊，買埋晒啲古靈精怪嘢翻屋企啊，完全你都睇唔明係咩嚟嘅，好正常噶。咁行到最底咧，中區呢個位置咧係 food court 嚟嘅。同埋咧，呢度有個好好嘅地方就係咧，佢嘅停車場好大。咁而家咧做會員咧加入 membership 咧，佢有1個鐘頭嘅免費停車嘅。呢樣嘢咧就我覺得比較友好啦。喺時尚天河呢個位置停車有1個鐘免費。喺整個我哋講話喺天河嘅商圈嚟講整個商圈嚟講都係好罕有嘅。除咗天河城百貨有類似嘅福利之外咧，其他地方冇㗎啦。你話如果想去正街想攞1個鐘頭免費停車，唔好意思，你起碼要消費咧夠大幾百蚊先有嘅。咁你話去啱先天環仲要求仲嚴格而且咧停車費非常之貴。所以咧，我覺得呢度咧都幾有趣嘅。如果大家咧，譬如即係對呢樣嘢有興趣嘅話咧，即係對於呢個動漫文化咧，你係感興趣嘅，咁就大家都可以過嚟睇一睇。
仲有玩密室逃脫嘅。可能就比較多嘅本地人咧，就會介紹你行商場啊，行其他行好似我哋啱先講行太古匯啊，行萬寧匯啊，行正街啊，咁都可以啊。但係咧，應該好少人會介紹大家咧係行呢一個時尚天河嘅嚇。我比較特別啊，我覺得咧呢啲咁獨特嘅叫做有咁嘅特色嘅商場咧，其實係大家可以過嚟睇睇啊！亦都希望咧可以通過我哋頻道介紹俾大家，因為唔係好少見，唔係好常見啊！呢一種算係比較少見嘅一種生態。喺全球範圍內，你話比較集中，能夠又出現一種都係動物文化商店咧，除咗日本啊。咁應該咧，真係會比較少啊！最主要係因為咧呢邊啊範圍夠晒大啊！咁除咗呢樣嘢之外，仲有其他嘢可以逛下嚇，包括話買衫又得啦，食下嘢又得啦，飲下咖啡啊又得啦。比較適合好似我啱先所講啦，真係廣州嘅新狀元坊啊！嗱，最有趣嘅地方係咩咧？呢個地方咧，如果你想嚟咧，有好多方法㗎，幾個途徑嘅。一咧，你可以坐地鐵啊，去到呢一個體育西路站啊。咁體育西咧行過嚟咧就係啱先西區。跟住咧，你仲可以咧，好似啱先所講啊，坐呢個 BRT 啊，即係城市快速公交啊，呢個體育中心站。落嚟咧就係啱先我哋講嘅呢個位置啦。咁咧仲有一個辦法就係又係坐地鐵啦，仲係坐地鐵。坐地鐵去邊咧？坐地鐵咧去到呢個體育中心站嚇。體育中心站咧喺邊咧？喺東區嚇，我哋前面嘅位置。嗱，咁你咧就有好多個唔同嘅方式啊，可以嚟到呢度。有興趣嘅感受一下呢個動漫文化咧，咁可以真係翻到嚟啦，抽少少時間過嚟行下，感受一下我哋年輕人嘅世界。咁起碼知道佢哋而家喺度關注緊啲咩啊？潮流係啲咩？講起身咧就有話題啲嚇。咁OK 啦。點解我哋唔去東區咧？因為東區咧基本上咧係食嘢比較多，咁所以咧我哋就東區咧今次我哋就唔行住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咧，我哋都可以行下。不過今次咧，我打算喺呢期視頻咧先唔去呈現俾大家啦。好，嗱咁我哋翻去中間先啦。呢度中間有好多地方可以休息㗎。嗱，呢度一上去咧，就係邊度咧？就係體育中心啦。
帶大家上地面睇下。呢個天色咧，一睇就知道不是那麼妙啦。俾大家睇下，實際上嘅天色咧係咁樣噶，陰陰沉沉。其實咧天氣預報咧都已經講㗎啦，係會有機會落雨嘅。而且今日咧降水嘅機率係好高，但係咧而家咧都仲未落出，仲喺度漚緊啊！呢場雨估計漚得出嚟咧，咁如果係聽日啊，聽日如果要去掃墓咧，咁就撈教啦，可能會落超級大雨啊！好啦，嗱，我哋一行翻出嚟，打開票夾抵票，打開票夾抵票。呢度做咩咧？啊，演唱會啊！嗱，前面咧係演唱會啊，體育中心。係邊個咧？係內地明星啊，薛之謙嘅演唱會。好啦，咁咧我哋今日嘅視頻咧，暫時睇咗咁多先啦。呢邊咧仲係好玩、好精彩嘅。咁今日帶大家咧睇一個年輕人好中意睇嘅一個商場啦，好受年輕人歡迎，堪稱咧廣州新嘅狀元坊啊！好啦，唔知大家覺得點？如果咧大家中意我哋嘅頻道，記得點個訂閱，點個心心，然之後咧轉發俾你哋身邊嘅朋友啊！我哋每日都會出嚟睇廣州唔同嘅地方，睇廣州新面貌。好啦，我哋暫時睇住咁多，下期啊，我哋仲有更精彩內容，唔好錯過啦！下期見啦，拜拜。